大家好，我係許三照道長，我都係一個國學老師，平時咧都會替大家諗下各種問題嘅解決方案嘅，同埋咧都會出手幫大家做嘢嘅。今日咧同大家咧傾下呢個養生嘅實實在在嘅一啲技巧，其實就一樣嘅啫，食少啲就得噶啦。俗語有話咧，減衣咧就增福，減食咧就增壽，即係話人食幾多着幾多係注定嘅。我哋食少啲啲衫咧着得普通啲就 OK 嘅啦。因為咧我哋依家食得太多太好反而咧就將呢個脾胃咧搞到好大嘅負擔。真正咧對身體好嘅係咧每餐咧淨係食7分飽就得噶啦，有啲淡淡嘅飢餓感，等嗰啲氣血咧自己去調理自己嘅身體。當然咧唔係夾硬要你唔食嘢而係咧學識科學咁樣少食啲嘢，慢慢咁你就會發覺自己嗰條氣順咗啦，人又清爽咗啦。想一齊養生嘅朋友，我哋就要默默堅持，每日食少啲，食個7分飽8分飽，身體咧自然就會俾你回報噶啦，福身無量。